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頻道。鍾意我影片嘅朋友記得訂閱我個頻道。咁而英港人林子博就喺2021年帶住一對仔女移居去咗英國曼城嗰度。咁依家咧都就嚟住滿5年啦，咁開始可以申請永久居留啊，即係 PR。咁冇諗到最近英國政府就疑似想加辣收緊 BNO 嘅移民門檻。令到唔少嘅移英港人人心惶惶㗎。林子博日前就喺一個網上直播節目嗰度大吐苦水，鬧英國當局係喺度搬龍門，怒斥係咪想拆省頭家啊？而且佢仲首次提及佢自己都準備咗 Plan B 嚟做最壞打算。但係呢個 Plan B 咧就會好高機率係需要同個大女骨肉分離㗎。英國內政部早前就透露有意將申請永居嘅英語要求就由 B1， 即係相當於舊會考嘅中5嘅水平，提升到 B2， 即係相當於 A level 嘅程度，並且新增12000幾英鎊嘅年收入門檻，折合大約13萬嘅港元。林子博就喺嗰個節目度讀出接近1700名嘅居英港人嘅問卷調查結果，就指4成50歲以上嘅 BNO 持有人都表示新政策之後係打算離開英國㗎。佢就話英國政府係違背承諾㗎，係同搬龍門冇分別㗎。佢就講到多數嘅受訪者當初係基於2021年冇收入門檻，居留5年就可以申請永居，即係俗稱嘅5+1規劃。係變賣晒啲家產，舉家移民去英國㗎。本嚟將會合資格申請永居嘅香港人嚟講，呢一個新政策 B2 英語嘅水平就好似一道高牆咁樣。若果真係實施嘅話，就真係等於打定輸數，打算返香港做嘢㗎。但係最慘嘅就係仔女又已經喺英國扎根成長，令到佢陷入進退兩難嘅處境㗎。林子博就講起佢自己原本最快今年年中咧就可以申請永居㗎。連喺嗰邊嘅 Life in the UK 嘅入籍試都已經考通過咗。嚟緊咧就要考個 B1，但係依家先至提出加辣，簡直就係走數咁話㗎。喺影片當中咧，佢都有講起彭定康，就話肥彭不停喺議會幫香港發聲咁話，就話有冇搞錯啊？英國政府咁嘅，唔係講好咗咩？過嚟之前大家講好咗啲嘢係點嘅？埋門一腳，大家年中開始攞 PR 啦，你先至臨時要改呢樣改嗰樣，你一早話俾人聽，人哋就唔會變賣資產啦。另一方面佢亦都指出，大部分移英港人咧都係安分守己嘅新移民嚟㗎。尤其是問卷接觸到嘅50歲以上嘅人士，大多數咧係一早已經喺香港上咗岸㗎。講到呢班人有能力過到嚟，唔係所謂嘅拗爛腳，唔係難民，佢哋真係有貢獻㗎，包括佢哋有交稅、買樓，完全冇攞福利。喺呢一個調查入邊，佔咗99% 嘅港人咧，都係用積蓄嚟過活㗎。佢哋對英國政府嚟講係冇任何嘅壓力，甚至係有經濟貢獻㗎。對於呢一段咧，即係林子博就講起，去到最後臨時先至改呢樣改嗰樣咧，一早話俾人聽就唔會變賣資產啦。只能夠咁講，即係網上可能咧有啲陰謀論就講起，英國咧其實自己都知道自己啲經濟都唔係好掂㗎啦，咁所以咧就用各種嘅手段，核心嘅目的咧冇講出口咧，實際上就係吸金。係啦，咁你咪有啲尷尬咯，即係如果一早話俾你知嘅話，咁你就唔會變賣資產啦。咁但係你唔變賣資產，人哋又點樣吸金咧？即係
嗱咁啊，我唔係話要講邊個，即係網上有呢啲陰謀論咁解啫嚇。咁啊，林子博咁啊，依家就話俾我哋知，你一早講清楚，我哋唔會變賣啊嘛，係咪？但係人哋如果一早講清楚，咁你唔變賣就完成唔到佢個目的啊嘛，係嘛？咁啊，再下一部分咧，就係最無奈嘅地方啦，就係呢個林子博就反問佢係咪要拆散人哋頭家咁樣。咁啊，林子博咧就話啦，喂，當你係一家四口，就唔係話個老公考咗Life in the UK 或者個 B1就等於成家人有身份噶，個老婆咧都要考噶。咁佢就想話問下啦，喂，當個老公考到，但係個老婆考唔到，咁係咪要拆散頭家？咁佢又提出啦，若果老公係全職工作，但係老婆係家庭主婦，係冇入息嘅，咁係咪又要拆散人哋頭家咧？另外仲有老人家，咁啊有啲咧唔係兩公婆加小朋友過嚟噶，係扶老攜幼連根拔咁樣過去噶，外父外母加埋自己阿爸阿媽、老爺奶奶等等，咁啲老人家點考 B2 啊？B1 都渣渣地啦，仲考 B2 連後生仔都未必考得到 B2 啦咁樣。呢一度咧確實嘅，真係正如我之前嘅某啲影片咧約莫都講過下噶啦，就係當中某啲嘅問卷就有講起，其實相關嘅加辣咧係會影響到超過好似係90% 嘅家庭。原因係點解嘅？正如佢所講咯，就係喂，你一個家庭入面其實只要有一個人瀨嘢。咁你點計啊？你係咪拆散我頭家？咁唔通呢個自由嘅代價原來就係拆散頭家？係咪咁樣嚟講啊？咁啊，林子博就用自己嚟做例子啊，咁啊就話啦，佢大女咧一夠18歲就要自己去考呢啲試噶，而細仔咧就因為未夠18歲，個身份咧就係跟林子博嘅，咁啊林子博考到細仔咧就自動 OK 啦，但亦都指出假設個女俾佢考到都好啦，但係佢仍然係學生嚟噶，仲讀緊書噶，咁都未去返工，又點樣有經濟能力咧？點樣達到12000幾英鎊嘅嗰個年收入門檻咧？咁呢度咧，主持人就講起咁加拿大救生艇計劃一開始都講到有幾好，咁可以幫到好多香港人，之後就變咗啦，變咗難民計劃。難民計劃個審批速度咧就會慢好多噶。亦都問林子博有乜嘢打算噶？林子博就相信仔女咧要去到讀大學之後先至會睇到自己想喺邊一度過點樣嘅生活，而佢自己咧都有同一對仔女傾過噶。講起阿女咧就話係中意香港多啲噶。但係阿仔咧就話俾佢知，呢2次返香港都發覺啲朋友圈子都起晒英國噶，咁佢就話咧好大機會係喺英國噶，所以真係話唔埋，但係咧都係嗰句唔使擔心咁多都輪唔到你擔心噶。雖然呢一個加辣咧仲未係最終確認噶，但係咧林子博就原來都做定最壞打算。佢就透露若果真係未能夠順利攞到永居嘅話咧，為咗個細仔嘅學業，佢係會考慮舉家再移居去蘇格蘭作為 Plan B 噶。佢就解釋原來根據蘇格蘭嗰邊嘅政策咧 ，BNO 持有人係只需要住滿3年。仔女讀大學就可以免學費噶，比起喺英國俾極其昂貴嘅國際學生嘅學費係划算好多噶，係唯一保障到個仔能夠繼續升學嘅方法。不過咧，佢亦都坦言由於大女已經成年啦，需要獨立個案咁樣去申請永居。若果一個政策真係收緊嘅話，阿女係未必能夠符合跟隨前往蘇格蘭噶。林子博就無奈咁透露，到時可能要被逼俾長女即係大女咧，係自己回流香港去升學噶，變相一家人又要面臨骨肉分離，令人心酸咁話。報道仲講啦，亦都有啲網民咧留言安慰佢，亦都話政策目前仍然未係正式落實嘅，
最終結果可能有變噶。不過咧呢一度咧，我自己會覺得啦，就係即係如果你話特登阿女就返香港，咁其實就唔係話舉家去蘇格蘭嘅，咁其實就係就根本就係分開咗啫，係咪先啊？咁啊，除咗個報道講起嘅嗰幾個最主要嘅重點之外咧，亦都有一啲嘅細 point 嘅，咁啊，同埋咧，佢哋喺影片入面咧，後尾咧，仲有啲其他人一齊入嚟傾偈嘅。咁啊，當中叫補充資料咁講啦，嗰個阿林子博咧都有講起啊。佢都知道係有啲組織咧係喺度籌緊期、籌緊款嘅，就話若果到時英國真係通過呢個加辣嘅話咧，係會同英國政府去打官司咁話噶。到底係為咗去打官司啊，定抑或者係為咗籌期籌款咧，就唔知啦嚇。總之就係有人做緊咁樣。咁啊，另外啦，就亦都有講到啦。之前咧都有人提出啦。5+1咧要改成10+1添啦，10+1你係咪黐線㗎咁樣？但係最終都話香港人就不變嘅，係唔會受到呢個影響嘅咁樣。咁從用呢個 case 嚟覺得就係可能今次嘅加辣咧最後又可能唔係加香港人呢一邊咧，可能香港人又不受影響咧咁樣，係咪？即係乜都有可能咁樣嘅意思啦咁樣。但係啦，就亦都有啲佢哋其他嘅嗰啲叫嘉賓嘅人啦，亦都有提出嘅一啲點就係唔同政黨導致出嚟嘅問題就係以前另一個政黨搞出嚟嘅 BNO 5+1，咁依家另一個執政黨另一個政黨執政，咁依家執政嗰個政黨咧係可以取消之前嘅嗰啲政策噶。就算唔係話取消你都可以做啲嘢嚟實際上就係博眼球，去爭取自己嘅嗰啲選民嘅支持講得直接啲就係就算我唔係取消你，我都可以加辣你，係咪先？總之我就要搞啲嘢出嚟，就係要同上一屆政府嗰啲咧係唔同嘅。你話係咪真係為咗咩國家發展各樣嘢咧？就唔知但係咧可能對選票係有利嘅。都係一個重要嘅考慮就即係話就算唔係取消你，都可以加辣你。突出一樣嘢咧，就係唔同政黨咧又會有呢個不穩定性嘅缺點，係咪？最後啦 ，Simon 自己都想講下啦。林子博呢一段嘅影片節目咧，就老實講都上晒新聞啦，係咪？除咗睇到即係英港人都對嗰個加辣好無奈之餘啦，亦都睇到林子博其實佢自己都幾無奈。sorry， 即係林子博佢自己都幾慘，係咪先？即係有機會骨肉分離咁樣但係即係最無奈嘅就係我自己補充少少就係講到尾林子博咧都算唔係最慘嗰一啲嚟㗎。我自己覺得，我個人認為咧最慘嘅嗰一啲咧應該係老人家我都係覺得係老人家，即係因為我都係咁樣假設啦，甚至乎其實一定有呢一種人嘅。就你都講啦當時諗住去英國嘅時候喺香港變賣家產，可能嗰啲老人家佢自己都有間屋攞嚟住嘅。咁然之後都賣咗啦，喺香港賣咗啦。咁然之後多數情況係點俾一家之主啦，即係通常都係個阿爸啦，就攞住嗰一筆總資產過到去買間屋一齊住，即係當佢哋都真係諗住一齊住啦。然之後依家咁樣加辣，現實啲咁講，你話後生中年都仲有機會學得到讀得到，但係啲長者咧。即係有啲嘢坦白講你咩學到老活到老，有幾多個做得到係咪先？即係現實嘅就係老人家係唔得嗰啲90%都係以後都係唔得噶啦。即係呢個先至係現實嚟噶嘛。咁點即係話其實嗰個老人家係基本上一定係要離開噶啦，佢一定係唔得噶啦。咁但係你喺英國又攞住啲錢又買一層樓咯，咁點你只能夠一係就將英國嗰層樓又賣咗佢咯，係嘛？你要套現翻一筆出嚟，俾個老人家攞筆錢，係咪翻香港？即係講得唔好聽，佢老人家1蚊都冇，你翻到香港申請公屋，睇怕特快都特快唔切噶啦，係嘛？即係你都要俾佢住，
係咪？你都要買層樓，你都要套現筆錢翻嚟，你又要俾佢攞翻去香港住咁樣。咁啊，其實對嗰個一家之主又會有唔開心，對老人家嗰個思想上其實都係會唔開心咁啊，而且咧嗰啲資產咧，你一買一賣咩佣金咩稅率雖然我唔知英國嗰邊係咁啊，但係大方向都有噶嘛，係咪先？你交易都係有成本噶嘛，咁你俾人哋抽一抽副身家，你開唔開心啊？係咪先？咁呢一啲咧就，所以我覺得整體上真係對老人家係影響係最大嘅。最後先至再講嗰啲人物關係。喂，我諗住過到去兩公婆出去揾嘢做，然之後老人家幫手睇小朋友。依家冇咗老人家，咁即係點啊？跟住係咪即係老婆老公是但一個都係變咗家庭主婦，然之後另一個出去做嘢，現唔現實？係咪打破壞咗嗰個原本嘅計劃？唔係破壞係毀滅啊，係咪先？所以即係老人家嗰部分其實真係最慘啊，最多問題，最大困難咁樣係啦。好啦，咁今日嘅影片就嚟到呢一度，多謝大家收睇到最後。中意我影片嘅朋友記得留言、讚好同埋訂閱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